呢盆花咧就係我喺出邊嗰度摘嘅，不過我插得唔係幾靚。係琴日就7月10號2010，咁你知咧喺出邊咧，原來咧有一批嘅白鴿，咁咧就謝咗啦。而家輪到第二批嘅白鴿啦。嗱呢棵咧就係啦，我摘落嚟，哇！一晚你睇開啲花幾靚啊！咁咧呢度我俾嘅呢個咧，你香港有冇睇到，或者其他地方有冇睇到？呢個係叫做咩花啊？劍蘭，呢棵都係劍蘭嚟㗎，好得意嘅呢個劍蘭，即係有啲橙黃嘅顏色，我未見過呢棵好靚。呢扎咧就係菊花啦，開得好耐，呢扎菊花喺出邊種。我琴日摘佢落嚟插呢個花樽度，我問佢使唔使每斤10蚊，佢又唔止喎。嗱，有冇見到白色嘅劍蘭咧？白色劍蘭嚟㗎啦。呢個咧香港就有啦，橙色嘅劍蘭啦。呢個你睇，呢個我琴日摘，呢個咧就係另外一白鴿啦。呢個都係劍蘭嚟㗎，你睇下開得幾靚。白色啦，又有，好靚。阿爸話我黐線嘅喎，我見到幾靚啊！呢啲花咧就係阿爸種嘅，阿爸好有心機㗎種嘅。咁呢個你睇下，呢個白鴿開得好靚㗎。呢隻菊花又係啊，菊花咧原來咧我摘咗好少嘅啫，出邊嗰啲仲靚。出邊嗱呢啲劍蘭咧又有白色嘅劍蘭，呢隻咧就黃色嘅劍蘭，呢隻黃色啲。哦，好似喺咁樣睇，好似唔係好感覺黃色嘅。呢隻咧就白，即係好白嘅，係咪？白色劍蘭見過未咧？呢隻劍蘭我喺香港都未見過，真係好靚。同埋咧，你睇下 ，OK，咁咧出邊呢啲咧，今日就呢個咧就零零舍舍白鴿嚟㗎，喺出邊啊，而家好曬啊！呢度又有一棵嗰啲番茄，呢棵零零舍舍。我而家喺屋裏邊影嘅，喺裏邊影出去嘅。咁咧呢度咧成堆白鴿，我就剪喺屋裏影出去啦，剪好靚，真係好靚，好多花咯，又白，嗰啲劍蘭有好多種色。阿公公種嘅，公公俾心機種，不過出邊又有好多瓜。第二咧種出嚟嗰啲瓜，唔知有花啊或者有瓜。咁第一就摘出嚟俾你睇下，有冇種咗有咩出嚟啦。而家就搭個架咧，就好似鄉下嘅地方咁。咁阿玉都琴日都影咗啦。咁咧我就最中意。呢盆花咧，我摘嘅，不過我阿公公摘出嚟嘅，不過我插咧我唔係好識插花，插得嚟都 OK 啫，係咪啊？我自己讚自己都可以啫，阿玉靚唔靚啊？哇！琴晚啊開呢個幾靚啊，開呢個琴晚開呢兩朵啊，好靚。好啦，睇到而家啦，下次有咩再影出嚟俾你哋睇啦，拜拜。